喂，學長今日又整雞啊？唔得啊！日日整雞。其實真係㗎嗬，男人唔可以真係成日講做雞嗬。係咯。男人要講做鴨先得㗎嘛，啱唔啱？今日咧我同大家即係分享一個比較特別啲嘅雞，呢個，因為咧前期你哋整豉油雞又話複雜啦，啱嘛？又話糖多豉油多啦，啱唔啱？咁啊白切雞好多人整啦，啱唔啱啊？連飯煲焗雞亦都有人做，係嘛？所以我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咧就係咩咧？砂鍋肉旋碌雞，咁咧嗰啲白切雞唔中意食啊，即係食厭咗啊，或者蒸雞食厭咗個嗬。係啊。咁啊，想試下呢隻雞，因為呢隻雞到時碌出嚟嘅時候啊，係好入味嘅，好濃香嘅。咁啊個雞嘅雞肉係好滑嘅，啊，咁咧又加咗啲肉旋落去，咁啊肉旋就係呢啲咧，好簡單嘅啫，冇咩其他，就紅棗、北芪、黨參同埋肉粥，乜都冇。一個沙煲，一隻雞，雞咧你哋去市場買就得噶啦嚇。咁我哋酒樓咧就會用清遠嘅1號苗，啊咁你哋去買咩雞都冇問題，問題唔大嘅。啊咁啊買個雞孔就 OK 噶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咁啊一個砂煲啦，砂煲又好簡單，啱唔啱？啊所以咧我今日教大家都係家庭可以做得到嘅，啊唔係酒樓嘅，係家庭做得到嘅。咁啊一隻雞，咁一隻煲就咁簡單。啊煲水咩先嚇？哦滾咗。好，咁有個關鍵，你煲一定要買一個格，呢個格㗎，因為等人碌嘅時候佢好容易黐底，一定要有個格。冇你就去買一個竹搭又得啊。哦。好，咁水滾咗啦，呢個清水嚟嘅，好簡單嘅啫。將雞放落去，啊，將啲肉材放落去。其實咧，佢同嗰個咩啊，即係嗰個隔水蒸雞啊，有些少異曲同工嘅道理嘅。啊，佢就慢慢喺呢個砂鍋呢度煲，將啲汁煲到去咩嘢，然之後嚟去收汁啊。好，咁我調一調味先嚇。呢個匙羹仔好標準㗎啦，用呢個匙羹仔。啊，味精1匙羹，雞粉1匙羹，鹽1匙羹。咁啊，所有嘢落咗去之後，就冇理佢啦。吸住佢，俾佢慢大火去煲佢，啊，好快熟噶咋，好，俾佢煲佢大概20分鐘左右，攞嗰隻雞大概30分鐘嘅啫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呢個爐啊太細火啊，30分鐘唔得，煲咗足20分鐘，得啦，哦，哎呀，呢啲雞汁全部都係啲精華，你睇黃金金，啊，而家可以碌佢啦，慢慢碌。仲係要俾個煲，仲係多水。嗱，見到未啊？啲汁已經起晒膠噶啦，就係要咁樣效果，碌到啲汁起晒啲膠。然之後咧，你隻雞咧，你攞出嚟斬又得，直接響度拆又得。我直接就響呢度拆，因為拆咗之後，再攞啲汁浸住佢嚟食，好好食。嗱，佢好好拆啊！攞2個匙羹就可以拆得到佢噶啦。你當佢手撕雞咁樣拆。所以我都話啦，最入味嘅雞咁樣做，隔水蒸雞攞嚟蒸嘅，佢呢個真正係原隻去碌出嚟嘅，對嘛？帶啲汁，嗰啲肉咁樣啦，留翻少少汁浸住佢，俾佢煲一煲佢就 OK 噶啦。呢個等人嚟食啊，嗰啲汁亦都係真係可以撈3碗飯，呢個唔係吹水。你哋自己可以喺屋企自己試，係嘛？如果你咧試到啲效果唔靚嘅，你哋亦都可以私微我。啊！即係我自認為，除咗窯雞最好食之外，啊，我覺得呢隻雞係排第2。我個人啫嚇，唔代表其他人。排第1就係窯雞，入味啊嘛，夠香啊嘛。第2就係呢個碌雞，碌雞亦都係入味啊嘛，而且佢嘅汁比較清啊、純啊，亦都濃香啊。啊！嗱，而家我哋又試一試下。嗱，我哋人哋都話唔食雞香肉，呢個做法我就食啦。你有冇睇佢啊？拆得溶溶爛爛啊，賣相係唔好睇，食真係好食噶，夠入味啊嘛。啊，仲有少少嗰啲清補涼啊，肉菜嗰啲味啊，好正。